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咗元朗呢個環保林奇店，咁我一齊睇下咩嚟先。咁呢個環保林奇店呢，佢呢就係當然以環保為主題嘅啦。入邊呢就係賣一啲臨期嘅貨品。臨期嘅意思即係就嚟過期啊。咁呢，佢哋嘅價錢係相對出邊嘅貨品係比較平嘅，但係呢到期日就會比較短。咁見到啦，其實有唔同嘅飲品啦，呢度亦都有唔同嘅朱古力。咁呢個 Godiva 嘅朱古力呢，就係39蚊港幣嘅。佢話係產地土耳其嘅啦。仲有一啲唔同嘅茶飲啊，咁都見到係平嘅，有檸檬茶啊、午後之紅茶等等，咁都係做緊7蚊嘅。咁呢間店都有各種嘅產品啦，飲品係最多嘅。咁有午後紅茶之外呢，咁其實呢仲有各種嘅檸檬茶，咁亦都有奈雪的茶，同埋呢有烏龍茶，有我哋平時飲嘅樽露嘅。睇返過期日啦，以呢個魷魚遊戲飲品為例，咁佢都唔算好快過期啫喎，2026年11月06過期嘅。呢度仲有啲健康食品，賣緊25蚊嘅燕窩粥。店入邊仲有啲零食。咁就有一啲鳳凰卷啦，仲有各種蛋卷之類嘅。咁呢個魔芋爽其實喺街市都見過，超市都有。仲有各種嘅朱古力啦，賣緊7蚊嘅。咁呢度仲有我哋成日見嘅威化餅喎，有好多唔同嘅口味，25蚊。咁呢一個睇睇先，佢嘅過期日係2025年5月15號嘅。咁呢個呢就通心粉啦，做緊8蚊一包。咁呢個過期日2027年嘅，咁呢個有排先過期喎。咁所以似乎呢嗰啲過期日都係視乎產品嘅啫。咁個店入邊呢，仲有啲杯麵喎，例如呢個評判屋嘅炒麵啊，8蚊一盒。睇下幾時到期先。咁呢個到期日呢，就係2025年6月12號嘅。除咗賣杯麵啦，仲有啲日用品喺隔離喎。呢度有啲賣咖啡同埋豆漿粉嘅，上面亦都有一啲怪異咖啡啦。咁我見到呢都幾多人買喎。下面有榴蓮嘅產品啊，都幾多款式喎。咦？呢度都有啲化妝品喎，雪花秀同埋洗面用品，仲有啲面膜，都幾多唔同嘅款式喎。同埋都幾多面膜揀喎，仲有啲韓國嘅品牌都有，32蚊，唔知好唔好用呢？咁有各種各樣嘅護膚品啊之類嘅，價錢都唔算貴。原來佢都幾多護膚品㗎喎。咁呢，我都見到一啲化妝品添啊。呢一支我之前用過啦 Bethesda 嘅眼睫毛卸妝液，幾好用嘅，25蚊一支，咁我覺得係幾好用嘅，可以入貨啊。咁下面有一啲澳洲嘅品牌同埋韓國嘅品牌嘅護膚品，因為其實有啲我都未用過，亦都唔知佢算唔算抵，但係60蚊一支，我諗應該 OK。咁有啲面膜啦，9蚊嘅。仲有呢一支洗面膏，咁平時我哋喺超級市場啊、百貨公司都見過嘅啦。咁仲有各種嘅面膜啦，咁佢價錢都係30幾蚊、20幾蚊咁咯。係啦，仲有保濕防曬霜28蚊啫喎呢個，但係佢過期日就比較快咯。但呢個牌子呢，我上網見過啦，咁其實都幾貴㗎。咁如果大家成日用嘅話，都可以考慮下嘅。咁仲有啲按摩油啊，33蚊一支嘅200ml，有唔同嘅香味啦。精華油都有喎，38蚊嘅都係。
下面仲有啲保健食品啊，咁有啲風之寶嘅藥物啦，仲有薄荷水喎、退熱寶等等都有。咁呢啲都係比較大眾化。啱啱我都問咗職員，咁我都冇留意，原來喺化妝品嘅簡介呢，佢都會講返過期日嘅。例如呢一支舒特膚嘅產品啦，佢個到期日呢，又講過係2027年嘅。而呢個面膜嘅過期日呢，就係2026年7月26。呢一個就係12月30號嘅。咁呢個澳洲嘅品牌護膚品呢，就係2025年12月、7月都有，11月亦都有嘅。產品有介紹過期日嘅話，咁就方便我哋判斷去唔去購買啦。咁呢個其實都好容易去嘅，就喺元朗呢榮華嘅隔離，係開咗冇幾耐嘅林奇店。咁如果大家經過嘅見到啱心水嘅日期又合理心意，都可以不妨睇睇。條片去到呢度，拜拜。